嚟嘅射門啊，咁啊但係就過唔到咧，就係艾比亞特啊。咁啊，其實上半場咧就見到熱那亞佢哋個表現咧係相當出色㗎，跟住見到美斯道嘅射門，咁啊但係就爭少少啦，咁啊爭2-3個波位咧就喺處邊出界嘅。咁啊，反而 AC 米蘭咧，其實佢哋都係要靠阿加卡啲遠射咧，先能夠係緊緊威脅到嘅啫。今次係嚟自派路啦，咁啊，但係射埋佢冇乜力，兼且亦都太正宗，咁啊幾輕易咧就係俾巴西門將魯賓奴收落嚟嘅。咁啊，加利安尼啊 ，AC 米蘭嘅副主席呢個時候都仲係唔係太黑面嘅，不過之後佢塊面就燶晒啦，就係因為呢個入球啦。前面嘅攻擊鐵三角入波嘅係斯古尼。先俾波上去嘅啦，加斯巴朗尼咧已經係俾得相當之漂亮嘅啦。啊，呢邊啊，熱那亞嘅主席啊，比切奧斯，咁啊，比切奧斯咧就玩具大王嚟啦。咁啊，就係因為佢注資熱那亞咧，令到熱那亞有大把錢去抗軍。咁啊，呢邊加利康尼就開始鑊撈面啦。斯古利，咁啊，我哋認識佢嘅時候喺摩德納啊，咁啊，佢已經係有意甲經驗啦。咁啊，但係值得一讚咧，就係大米嘅心口照俾佢照得好靚。咁啊，斯古利咧就係控個波落嚟嘅，任佢要邊邊。加卡嘅射波亦都係冇乜威脅，1-0領先嘅熱那亞。高達1億4千萬，發放影片多達1300萬段，真正發揮新媒體力量。而家仲有2200條比賽同訪問片段等你網上重溫，即刻上2008.iCable.com 收睇啦！